你敢唔敢將你嘅斤兩攞晒出嚟講晒出嚟啊？毫無保留嗰隻啊！嗱 ，P 仔，一直以嚟我哋都係喺度同人哋分享緊我哋嘅菜式嗬。係啊。咁咧，甚至乎咧都有分享過點樣去煲湯啊，點樣去煲茶，係嘛？咁咧，我今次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就係我哋店，亦都有好多人啊想去學，亦都學得到嘅一種小食，叫做醬蘿蔔。其實咧，蘿蔔咧好多店都有做，好多師傅又都識做，但係識做同埋有做，肯唔肯分享另外一回事，係咪？咁我今日咧分享呢個咧係將佢精簡成家庭版嘅。我嘅分享目的咧係為咗所有人都可以整得到佢啊！咁你唔需要嚟我哋店，喺屋企一樣可以操作得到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呢個精簡版，大家一定要睇清楚，要睇明白。因為咧，成個流程、成個斤兩，我都已經精簡咗，係好適合家庭嘅，唔係吹水嚇。咁咧，應該亦都可以講係全城最好食嘅一個醬蘿蔔，酸酸爽爽，好舒服。炒又識，切又識，做又識，吹又識，食又識，係嘛？所以呢啲人咧，信唔信佢哋嘅事？但係咧，我應該係最肯分享嘅一個人啦，真係。嗱，每一片，我哋每一片啊，佢嘅角度、厚度都切得差唔多㗎。咁咧，等時咧，佢出水啊，同埋醃啊，好容易㗎。點解啱先佢講話你哋切唔均勻都唔緊要，另外一步就好關鍵咧嗱，出水啊！切咗之後一浸蘿蔔就要一浸糖俾佢出水，攞糖嚟俾佢出水。你出水出得佢透，等陣你醃就醃得佢好食噶啦。你冇咁樣嘅刀工唔緊要嘅，你另外一個步驟做得佢好就得噶啦。好，人哋話刀法如神啊，見刀唔見手啊！真係陰公啊！真係手都冇閪做。好多人都識做㗎，做得如何先唔會講佢先啦。你敢唔敢分享先係另外一回事。你敢唔敢將你嘅斤兩攞晒出嚟講晒出嚟啊？毫無保留嗰隻啊！好，就係剛講成，你睇下10斤蘿蔔都唔使10分鐘切晒。喂，行長啊，點解平時碧水都用鹽，今次用糖嘅？唔同㗎，鹽同糖唔一樣㗎。鹽佢出水要去洗，到時要去洗，因為鹽嘅鹹度啊。糖出水係唔使洗嘅，因為到時你醃呢個嘢一樣係要糖㗎，啫嘛。所以鹽同糖兩個都可以出水，但出水嘅效果係唔一樣。如果你攞鹽去出水，出完水又要去洗，係冇用，即係入咗水啦。明白冇？如果你攞糖去出水咧，出完水同壓乾淨佢就得㗎啦。咁但係佢醃佢嘅時候一樣係要用到糖㗎嘛。好，切好，壓住佢。喺佢出水起碼都要7、8個鐘。出水嘅時候，我依家同你去稱斤兩，白砂糖2斤。啲人成日都唔會試下，佢就講㗎啦，你肯定攞咁多糖啊，甜㗎啦。佔死量係嘛？係白砂糖2斤嚇，咁啊白醋亦都係2斤，加樂鮮露半斤，即係250克啦。雞飯老抽3兩，即係150克。呢個鹹黃梅鹹一定要係鹹嘅黃梅啊，50克，即係1兩。海椒粒小海，好將呢啲嘢全部啊攪勻佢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嗱，P仔你睇下，依家就係6、7個鐘之後嘅效果啦。嗰啲水俾我拎過嚟嘅，依家你睇下，啲糖嘅出水效果就係咁樣啦。我依家就係咁樣噶啦。所以咧，你醃得佢好唔好？呢個步驟好關鍵，你見到未？你完水之後，就呢啲刀光就切出嚟，佢就係咁樣噶啦。反正咧，佢醃佢嘅時候咧，佢會好均勻嘅。我依家重新仲要拎啊，再拎多一次啊！拎乾啲水分佢先。
我哋攞個保鮮盒嚟啊！啊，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之前調好咗嗰個醬汁，有細斤兩啊，大家記得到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我哋落去浸就得噶啦。啊，咁啊呢斤兩咧浸過面，倒落去，撈一撈佢，撈均勻佢啊，就可以攞保鮮紙封住佢，隔一夜就得啦。啊，影住入櫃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，而家1蚊啊，今日睇下效果係點樣先？喂，可以喎，真係未入晒色啊！係啊，哦，真係可以嘅喎，睇效果。啊，睇下，入晒味嘅喎。要唔要試下？齊佢。喂，試下整落去，我哋整牙籤試下先啊！好，嚟啲啊！落多聲喎。啊，見到未？呢啲就係嗰啲刀工啦，切出嚟。你冇見到佢臭啊？佢好爽嘅喎，我話俾你知。試下先嚇。聽唔聽到熟咋？個甜度又唔會話好甜。啱啱好，酸度、甜度、辣度都啱啱好，所以我都話啦，你按照我呢個斤兩做去做，係嘛？10斤就係咁多，自己食唔晒嘅，分啲俾朋友就得，係嘛？如果自己想食嘅，就放入冰箱，慢慢剝嚟食，慢慢剝嚟食就得㗎啦，係嘛？我覺得係好簡單，真係，所以呢，分享嘅嘢都是滿滿都是乾貨。